嘉節你好啊，大家好。嘉節，多謝你呢7年嚟嘅照顧，點綴咗我嘅生活。我唔係一個好識講嘢、講甜言蜜語嘅人，同埋分享內心說話嘅人。我比較直腸直肚，咁生活上難免好多碰撞，咁多謝你多年嚟嘅包容。我哋係6年前嘅情人節認識嘅，咁喺呢6年半以嚟，其實我哋經歷咗好多嘢，有好開心、好自在周圍去旅行嘅日子，有一齊經歷社會運動，然後亦都一齊面對咗一啲人生好重大嘅轉變。咁我回憶起呢一啲嘅時刻，其實好慶幸有你喺我身邊一齊度過。做你嘅女朋友其實係好幸福嘅事，所以我希望結咗婚之後都繼續係你嘅女朋友。我都愛你啊 ，love you。阿聰，你願唔願意娶嘉節作為你嘅合法妻子呢？我願意。嘉節，你願唔願意嫁俾阿聰作為你嘅合法丈夫呢？我願意。